Yo，影音不設防又嚟啦 ！Hello，又不設防啦。今日我哋講啲咩主題啊？話好似今日咧有人咧搬咗部機過嚟喎，咁我忽發奇想諗到一個主題。咁嗰個人咧搬咗部咩機過嚟咧？黑膠唱盤機，係 JVC 嘅黑膠唱盤。咁啊，究竟發生咩事咧？就係嗰啲攞到師傅度，咁就自然好翻嗰啲問題啦，係咪啊？咁唔係嗰啲都係啲可能啲插頭問題啫，啲電源線啊嗰啲咁嘅問題啦。咪用耐咗之後左屈右屈啲電源線都有 back contact 啦。屈機係啊，再屈所以咧，我咪屈得多都屎啦。我咪諗咯，就話其實咧中古係咪有血淚史嘅？你覺得有冇血淚史啊？有血有淚，有血有淚有屎。嗱，我都唔少中古機嘅。我咧有啲咩中古機咧？首先講下先。頭先講嗰部唱盤係我嘅，你使乜講有人啫？有乜問題咧？我有人嘅意思，有咧就係朋友嘅意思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啊真係喎，JVC 冇出黑膠盤幾多個世紀啊！真係呢部真係經典。其實咧，淨係買翻嚟都血淚史。點解咧？我喺鴨記買嘅。好似嗰日我撞到你嘅喎，係咪啊？我買過幾部，你係咪撞嗰部啊？唔知啊，我唔知。我成日都喺鴨記撞到你啦。點解鴨記撞唔到你哋？你見唔到一樣嘢咧，就係點咧？嗱，呢個真係精彩啊！我話俾你聽，買翻嚟嗰陣時，上面試有時都冇嘢，但係嗰四隻腳咧，你就暈咗喺度啦。你聽，你見過四隻腳指責嘅未啊？要燒嘅。嗱，嗰四隻腳咧就唔知點解咧，下邊咧係變成4張卡紙喺度嘅。你衣紙鋪嗰度見得多。夾盤喂，真係喎！我上個禮拜咧去經過衣紙鋪咧，真係見到好多 HiFi 嘅喎。送個 LV 嘅手袋俾你女友啦。好啦，咁結果咧真係見到黑膠盤嘅喎。係啊，當然呢個盤要入去醫啦，醫嗰個價錢就貴啦。就點咧？就去咗以前喺中環嘅一間咧，專幫人整膽機嘅修理鋪頭。喂，師傅，今時今日好似唔見咗咯。佢搬咗去旺角啊！點？師傅，4隻腳咁都係唔掂啊！佢話係啊，你同我搞掂佢得啦咁。咁原來咧，仲個淚係咩咧？個淚就係咧眼淚個淚啦，以為過濾個淚添，同埋係攰嗰個淚咧。係等咗2個幾月，搞掂啦咁樣。正常啦，正常。咁咧就原來訂4隻日本膠翻嚟幫你裝隻腳。咁嗰張單幾錢啊？8嚿水。哦，8嚿水啫。借你知唔知呢啲盤咧？當年咧係可能賣1000幾蚊。係。咁你嗰隻腳咧，當你原價買翻嚟咧，都8嚿水。係。咁先至翻得聽。想當年1000幾蚊好貴㗎啦。咁係講都40年前㗎啦。係啊，神奇良㗎咯，又係啦。嗱，咁啊開始聽得啦。咁你累唔累啊？血淚啦。喂，咁阿 Ken 你有冇啲血淚史啊？我血淚史梗係多啦。嗱，好簡單，亦都分3個層次。第一樣嘢咧，就未到手嘅時候，你希冀啦，即係又諗喂揾唔揾到啦，邊度有啦，咩價錢啦，新唔新淨啦。好啦，到你真係見到件嘢嘅時候，到手啦，喂 work 唔 work 啦，玩唔玩到啦？嗰件嘢健唔健全啦？咁樣點樣配合佢啦？咁你又憂慮咯，憂慮咯。你而家係買入，到你真係擁有咗佢咧，咁啊弊啦！你要明聽啦，維修佢，因為喂你知古董嘅嘢啦，大佬阿爺嘅年代，喂壞就梗㗎啦，會老化，會氧化。個氧化到與唔到之間，喂我要唔要佢好咧？唔要又好似咩？喂你要將一個以前古代嘅嘢，即係我哋話以前嘅文化遺產，將佢翻生翻出嚟，再重新顯現翻當
日嘅光彩，咁你係重拾到一啲以前嘅我哋話情意結啊，揾翻以前嗰個光陰出嚟，突然間就佢會將佢帶咗去有時光倒流咁樣去到你嘅童年時代，咁呢個就玩中古嘅時候最 happy 嘅地方啦。咁但係你明聽維修，幾廿年前嘅嘢，你邊度仲有零件去維修啊？咁唯有一樣嘢，又可能你俾師傅整嘅時候，佢會代用啦。特別以前啲電容、紙筒密立翹嘅電容，擺喺度唔用，今時今日到依家都係會自己爛嘅。啊，即係就算你一路用佢又爛，你唔用佢又爛。你知今時今日就冇得維修噶啦。咁當時呢啲電容嘅聲同現代嘅電容嘅聲兩碼事嚟噶嘛，真係不能相容啊！係啦，如果你要翻生翻佢響翻，咁一定要代用啦，攞翻現代嘅電容啱數值擺翻落去啦，一定係咁嘅。咁會唔會係已經係失去個靈魂咧？咁呢樣嘢又會令到你係啦，浸聲，你講得啱。因為咧，你咁樣講咧，就即係冇處女嘅情意結。係。咁啊，即係好多人都想話，喂，件嘢我最好就唔維修啦，冇人掂過就最好噶啦。咁啊，掂過都要係換翻原裝嘅零件，咁你起碼冇諗過要換翻原裝嘅零件，即係換到啊，都係個問題。實際上咧，就個靈魂唔同咗，個殼就存在。你究竟中意個殼啊？定係中意佢靈魂咯，所以咪講緊處女情意結咯，係。即係你就講緊高學特工隊喎，你中個殼定個靈魂啦？你中意個女子嘅肉體啊，定係靈魂咧？唉，所以個處女莫修無啦。係啊，咁同埋有啲老友玩咧，就中意玩啲大型嘅中古嘢。咁嗱，老實講啊，玩得好就梗係振興呢個文化思維啦，玩得唔好就可能家破人亡喎。唔係咁誇張。係啊，因為佢大件啊嘛，一隻巨型嘅開嘴，即係老實講維修要捐入去嘅。整得唔好嘅時候，一爆出嚟就耳仔穿㗎啦嘛。唔誇張。DB 高啊，嗰個音壓大，效率高，你玩得唔好嘅叫出嚟啦。哦，嗰次我哋去嗰個讀者嗰度，阿笨你係啦，都係近乎咁嘅狀態喎。咁啊，佢個後級就4條 power cord 嘅，佢個喇叭就冇雷公咁大啦，咁全部中古嘢啦。咁但係都好彩，都叫做即係啲聲執完之後都近差，即係 OK 啦。我上個禮拜先上過一次，快吞啦，上個禮拜快吞咗一次，快吞啦，都 OK 啦。咁啊，又係好多嘢搞得唔清唔楚啦。舊版嘅日本機，我哋話日式平衡線，同呢個美式平衡線啱上位，就啱兩個調轉嘅。係啊係。咁佢聽嚟聽去都你咪聽又冇定位冇成啦，根本就 out face。嗱，所以嗰三隻腳咧就真係有啲係啊，咁啊特登叫阿 Kitchen 幫你做翻條攞翻咯，係啦，調翻轉嘅 balance cable 俾佢，一堆落去就即刻立竿見影啦。咁我仲玩過啦，呢樣嘢，呢樣嘢係咩咧？cassette。cassette 帶。cassette 帶咧就我都做 cassette 帶做緊，早人都玩過。咁但係咧幾年前咧，我係揾到 Tascam，我係做生產 cassette 帶嗰啲喎。Tascam 咧有一個機咧，佢就係 CD 加 cassette。Tascam 啊，有啲叫 T-Scam 啦。咁咧佢係有 balance sound 嘅。係。咁雖然係咪最靚咧，係咪真咧？嗰啲我哋都唔好拗。咁就買咗佢翻嚟。咁啊跟住阿 Kisha 講啦，就全身。professional 裏邊多數都有。落地啦。咁但係落地咧都要做啲嘢，咁我就揾一個朋友點咧，佢都係用嗰啲連針線啊。係。咁我就改咗一個可以 pluggable 嘅插頭。咁咪好聲啲咯。咁翻嚟攞翻啲舊 cassette 聽，真係完全聽到另一啲嘢出嚟。好過癮嘅，絕對過癮。而家好多外國都特登揾翻啲 cassette 出嚟玩啦。咁有啲生產啲即係我哋話齋啲平價機嗰啲公司，亦都做啲多合一嗰啲，硬係會保留翻個 cassette 嘅 player，俾你玩咁。但係依家買俾 cassette 帶都難啦，已經係。好似據聞有人準備出翻，唔知啊呢啲。係啊。
咁啊，另外有一個抵死位咧，就係點咧？就係嗰個鐳射影碟機 Laserdisc。咁原來咧中間有一紮碟咧係5.1嘅，但係嗰個咧叫 AC3RF。係啊。咁嗰個解碼咧就即係好多人都冇噶啦。咁我仲有2、3個咁嘅解碼喺度。係。咁我當年試過拿個解碼咧，又係激到咧面都青埋。嗰個解碼 Meridian 最好個解碼，即係號稱全球最好嘅 AC3 解碼。係。咁但係嗰個解碼係點咧？117V。即係咧，你直情見到佢，你真係想自殺。冇嘢嘅，買翻個由中古版嘅扭牛啦，咁啊自己扭啦。咁後來終於都燒咗，終於燒咗咧，燒咗就好啦。係。咁咧，收你嗰個高手就話：我同你轉翻220，你而家唔使煩。咁但係唔係件件都轉到220嘅。係。好啦，咁啊，最後最新近嗰個狀態係點咧？當其時 AC3RF 嗰條線咧。其實又唔係啲咩特製嘅線嚟嘅，即係其實係同軸線嚟嘅啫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要應就當時咧 RF 就嘢，即係嘢好多信號噶嘛。咁佢哋咧就揾 MIT 就做咗一條。好啦。咁我最近咧買機嗰陣時咧，喺個二手鋪咧就見到一條咧，又係 AC3RF 嘅。咁佢就 MIT 做，咁但係咧，佢係嗰隻叫做金咩咧？有一隻。嗰陣時有一隻上啦，好高級嘅，咁嗰條嗰個呃流圈都特別粗嘅，咁於是我話你冇人要㗎啦，咁我搶咗佢嗰條 AC3RF，咁我而家都未博。我就係記得以前咧，好多友仔玩 RF 咧，直頭揾天線嗰條，睇 TV 嗰條天線嗰條啊，最正我記得係 Cable TV 嗰條最正。咁正。咁我有另外一個唔好嘅經驗，有一次我講呢件事啊，北寶燒停條街有一班蛋散咧，居然話俾我聽，係呢個鐳射影碟係冇可能有5.1嘅，我而家都仲想揾人打鑊佢。係。佢夠膽同我拗。知唔知我老人家係邊個？識唔識人啊？介紹啲人。我準備打佢，不過我都唔記得咗個樣。交住就算啦。我當其時我真係好想提供啲工具俾你打嘅。係啊，揾人算啦，咁大年紀。你揾人，我提供工具啊嘛，大佬。嗱，唔講武器啊。教餐你。工具係啊。教餐你嘅，我嘅。係教餐我大把啦，工具。即係咧，其實好多人都係蠢，即係得自己以為自己勁。你以為咧老鴨賣二手機，你係識晒啲機？5.1年代到啦，你都未知，所以我覺得佢已經應該差唔多見到上帝嘅。佢 AC3 嘅2.0啊嘛，佢大佬。咁啊，使乜2.0啊 ？AC3 唔使2.0啫，係嘛？但係 AC3 咧有4.0啊！嗱呢度咧，係4.0，好多人都唔知嘅。係。喂，其實呢個 AV 咧就好少啲中古嘢嘅喎，因為中古嘢就一陣又俾人淘汰咗㗎啦，一轉格式就俾人淘汰啦。唔係好少，最重要一樣嘢咧就因為 surround sound 咧二手係唔值錢。我哋自己都有啲咁嘅經驗啊！以前有啲 processor 講賣街全新嘅時候咧10幾萬，咁好啦，若干年小弟嘅嗰部，若干年後你再去啲二手鋪睇2K 10幾百，係啊10幾百係啊10幾百係啊，依家我就100變咗。所以咧就純音響咧多啲中古嘢可以玩嘅。咁因為純音響唔會話有個大嘅改變啊嘛，咁但係咧每一個年代咧都有唔同嘅聲音㗎喎。嗱70年代、80年代、90年代都係要求唔同嘅聲音。嗱可能60、70年代咧嗰度尾嗰度仲可以有個左抗嘅匹配嘅，佢有個掣俾你扭嘅，咁令到前後級有個匹配嘅。咁但係而家已經冇晒呢啲咁嘅掣㗎啦。唔係最重要唔係唔同嘅聲音。應該係唔同嘅規格，唔同嘅規格先至造就到唔同嘅聲音出嚟嘅。呢度咧，我又有個位可以拗撬啊！大家去上我度再試一次。我有好多係唱歌音樂會嘅 LD，我都唔少。咁你都唔少啦。咁佢有個完全相同嘅當世嘅 CD 版本㗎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基本上2.0嘅，佢可以由個影碟機。嗰個 coaxial 就播落你個解碼嗰度，
咁當然而家係最先進嗰啲咩解碼，你甚至去 lock 嚟嗰個頻啊，加嚿嘢都勉強得啊。好啦，出嚟咧係相當好聲，有時係好聲過 CD。呢個好難比較喎。嗱，以工序嚟講啦，好簡單嘅啫。5.1嘅工序，佢唔係5.1，係2.0嚟嘅。完全同一隻碟，同一條 track 嚟嘅。你知道嗱，有隻齋 CD 啊，然後一隻 LD 多咗啲公仔畫面啫，你畫面都係人哋剪落去嘅啫。咁嗰條聲軌係100%咧，嗰條母帶一樣嘅。咁播出嚟，但係你點知母帶一樣嘅？認唔到噶嘛？如果係現場嗰啲，點會條母帶唔係一樣啊？個錄音師同你熟嘅？亂噏嘅，你譬如羅文演唱會得一條母帶嘅啫嘛，點會兩條母帶啊？咩叫母帶？母帶就係嗰一條。因為母帶之後咧，仲要有啲工序噶嘛。嗰個就得帶嗰個得工，唔係嗰條就已經唔係母帶。係，我都冇帶，我都冇咗帶你。嗱，講翻轉頭啦，中古嘢咧，其實都幾多煩惱嘢嘅。係。咁啊，譬如最簡單啦，乜都唔好講，淨係啲 terminal 氧化，即係保養問題啦。之後講咁你就舐晒嘢嘅喎，時着時唔着。咁啊，最大問題一樣嘢，你究竟係 terminal 氧化定係膽座氧化？input 嘅地方氧化定係 output 嘅地方氧化？嗱，最近啊，我哋有個老友借部呢個 audio note 嘅書給俾我哋，就遇到呢啲問題啦。所有地方講得出嘅，包括 volume 啊、selector 全部都有氧化。咁你係咪要全部機拆散晒佢，重新沖涼咧？嗱，我哋而家仲有部喺度啦。如果係我嘅，我一定會做。但係如果唔係我嘅時候咧，咁我未有時間做。嗱，沖晒涼都會變瘦嘅。嗱，呢度咪有部超級影碟機喺度嘅，咁咪同佢沖咗2次涼噶啦。佢係抵死到咧，沖完涼之後咧，20分鐘好。20分鐘之後咧，就已經不似人形嘅。冇辦法啦，氧化嘅嘢係持久噶嘛，即係佢長命過我哋啊嘛，大佬。呢頭洗完嗰頭都可以氧化。有個講法咧，就話咩一部舊機整又整幾多錢嗰個情況啦。咁啊，有啲人咧成日都講話買二手車，新手買架二手車一定買架平平地嘅，平到幾千蚊有一架嘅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同音響冇分別嘅。咁啊，一架二手車，但係一撞咗嘅時候咧，要整5000蚊，買架車翻嚟4000蚊，要整5000蚊，你整唔整啊？嗱，呢個就係現實主義者裏邊嘅想法嚟嘅。咁但係有好多玩中古嘢嘅人都係情意結噶嘛。喂，買件嘢翻嚟唔係要佢着唔着，係要擺到睇噶嘛。嗱，所以調翻轉講啦，就話我最後個結論咧就話。我俾4000蚊、5000蚊都好，我只係證明一件事，就話我夠唔夠愛佢嘅啫。係咪先？情意結，睇下個情意結有幾大咧，同埋你自己個人嘅 story，究竟個故事係點啊嘛？咁嗱，譬如有個朋友以前，喂冇錢買機，見到以前嘅舊嘅山水 AU 系列，買唔起，當其時喂識鬼睇嘅啫嘛。今時今日，喂我有經濟能力啊，喂屌！見到嗰件舊嘢喺二手鋪，喂 AU 呢個嚇919係啦，717啊515，919，每部機買一個型號擺喺度，黑色一部，銀色一部，咁啊博物館啫，或者影相啫。嗱，其實有個比較智慧或者安全嘅辦法。如果你肯拆開前後級嚟玩咧。新前級舊後級，呢個就比較安全。後級咧壞嘅機會比較低。10幾年前嘅聲咧就唔會話太舊，而家唔聽得。你俾啲新機泵落去，一樣出啲新聲。咁所以新前舊後。咁仲有咧，而家台灣嚟講嘅新 trend 啦，就話前咩啊都唔使要前啦 ，DAC 直過啦咁。嗱，當然呢個我哋有辯論有拗撬嘅，咁唔緊要，咁都係話俾你聽，可以分開嚟玩。咁舊陣時10幾20年前嗰啲偉大後級，經過一個年份之後就真係平咗好多啦，好舒服啦，大家咁咪大家個人咯。咁同埋真係咧，而家有啲情況就係新嗰啲同一個嗰啲名牌嗰啲新嗰啲後級咧，
其實可能咧由個樣去個聲咧都唔夠舊嗰啲靚。不過你大家識得多唔多咧？啲呢個收藏家㗎，音響收藏家唔係聽嘅。有識少啦。嗱，講兩個嚟聽下。我就識一個啦，就係佢自己咧本身就係一個電器嘅代理嚟嘅，佢代理好多 mon 啊，代理好多嘅，以前鴨記咧全部係佢嘅產品。咁佢有個寫字樓咧，就喺當佢喺葵涌啦嚇，咁佢差唔多咧有我哋呢個大廳咁大嘅一個會議室。咁個會議室你做咩咧？其實啲機就咁劈晒喺地下，冇駁線，完全係不規則咁樣嘅。咁就另外咧，我見過一個做體檢嘅，就將好多年代嘅頂級 surround 咧，就擺晒喺一個，佢嗰度又住啦，又做辦公室啦咁。咁佢又係冇乜駁線嘅，咁就擺，咁嗰個擺得好啲，就四方方擺中間。咁好多呢啲咁嘅怪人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兩青咧，你走去咁樣去做博物館都 OK 嘅，即係你嗰啲嘢都賣得啊，俾到朋友。如果係多聲道嗰啲咧，你就其實要睇住個時勢嚟做，唔係一陣學你話齋咧，就10幾萬變咗10幾百嘅。係，咁但係冇計嘅，即係中意就中意㗎啦嘛。即係喂，你玩 HiFi 同玩車玩相機一樣啫嘛。咁有啲人中意起上嚟，喂，我成屋拉架嘅，任何型號都有，係咪？以前啊，嗰啲蓋世太保年代啊，即係以前德國特工用嗰啲機，我都有。係嘛？咁即係同一道理啫嘛。呢啲係一定要超有錢，因為點解咧？喂，情意結喎，你真係你擺 HiFi 已經唔簡單，擺上欄更唔簡單。咁你擺啲唔用嘅機喺度咧？喂，咁你唔好講其他人啦，小弟都有經歷啦。僆仔嘅時候，喂 HiFi 都未掂過，喂讀呢個中一中二嘅時候，趯去老友玩，啱佢屋企佢大哥就玩 HiFi 嘅。喂，啱啱第一次接觸麥景圖 C22加呢個 MC275，跟住推對 JBL 嘅4344舊版中古版嘅4344，你識滴眼淚未啊？仲要係呢個 Technics 雲石盤，Cord Lock，PLL Cord Lock。跟住仲要播隻 drum check， 砰砰一打落去，哇！直頭即係我自己嗰個音樂世界觀即刻撐開咗啦，流淚啦，流淚。第一時間慘啦，聽完呢樣嘢咁大，即係一世人啦咁就聽完之後就永遠記住呢個聲。入咗行啦，我真係成隊 band 擺喺你面前，恭喜你啦，賴晒嘢啦，跟住嗱講翻轉頭。C22咁又冇咩情意結令你擁有咗咧？你冇啊，擁有唔到我咪去打工咯。咁慘啊！跟住咪去代理做咯，咪玩翻新版嘅 C22咯，新版嘅275咯。哦，即係你始終都中意1822多啲嘅。聽完隻4344咪去咗 JBL 廠做咯，去打工咯。即係唔係 JBL 唔係麥景圖都唔做。嗱我唔做㗎啦。徹底啲咪呢個機緣你咁啱咁巧啫。我又係佢嘅中咒人啊！佢一生就咁樣咒咗咗。所以咪咯，當其時就阿何心大哥就寫咗一篇咧最幸福的呢個音響從業員咯，就係呢個原因咯。就係講你係啊，冇錯，講你呢條粉腸，大佬冇錢玩音響就去打工。咁如果所有好嘅嘢俾佢玩，講啲戇居嘅嘢。咁如果你係鹹濕仔，咪出去歐洲嘅妓院嗰度做小工。係唔一定係妓院嘅，你可以做網紅嘅。叫啊嘛。係啦，嗱以前咁樣有啲叫骨精強啊咁樣啦，係嘛？414度撈啊咁樣嘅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， 最重要係訂閱我哋聲色犬貓俱樂部。希望下條片繼續見到你啦，拜拜。